Hello，大家好啦。咁我哋今日就會講2024年嘅 Paper One 嘅第5題，咁就係 C6嘅題目 ，which is 係呢個 deforestation 啦，of Amazon Brazilian Amazon 係啦。咁A 題咧，佢就首先就問咗你，就叫你講下嗰個 change of area of deforestation 咁就 between 呢段時間，咁就應該係咁。如果佢叫你講得 change 嘅話咧，咁就應該係即係新減舊除舊乘100% 啦，係啦。之所以點解會咁樣講，因為真係有人計錯數，咁所以我就講點樣計啦。咁新減舊除舊乘100% 啦，咁就應該你計到呢個答案嘅。咁個 trend 就係增加啦。咁其實應該你寫兩樣嘢都會寫晒出嚟㗎啦。咁叫你解釋喎，咁解釋就會睇5B 啦。其實5B 有兩個數字嚟嘅，即係第一個係 number of cattle， 第二個係 amount of beef exports。咁你兩個都用咁就得㗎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 cattle 數量上升，咁應該代表住就係、多咗啲 area 係 dedicated for cattle ranching 啦。咁而點解 cattle 數量會上升咧？你可以睇個 export 數字睇到嘅，原來 export 個量都多咗嘅。咁咪就估下啲 factor 咯，係啦。首先第一件事你見到啦，就係 cattle ranching 嘅 area 大咗啦 ，expansion of cattle ranch 啦，而 increase 個number of cattle 啦，因為係啦。咁而點解 export 會多咗，而所以 cattle number 會多咗咧？就係因為全球嘅 economic development 係咁。呢個位會講 economic rather than population 會好啲嘅，因為佢主要想講嘅係嗰個 living standard 嗰個上升係啦。雖然你就唔應該喺呢度講 shifting diet towards meat 啦，因為呢個唔係嗰個 focus 啦。但係因為全球 living standard 上升，所以全球嘅 demand for beef 係會多咗嘅。呢個位我哋會用 demand 就唔會用 consumption，因為佢冇 consumption 個數字。咁所以因為佢 demand 大咗，所以你 as Brazil as 其中一個 major 嘅 beef producer 咧，就要增加嗰個，即係就會增加個 beef 嘅 export 啦。咁呢個位我哋會 focus 喺全球。咁你講 export， 即係你係向外輸出啲嘢啊嘛。咁向外輸出個 demand 係嚟自全球噶嘛，所以你一定要講到嗰個 global 嘅 context 嘅。如果你淨係講 Brazil 裡面嘅發展咧，咁就會唔理你嘅，係啦。咁但係咧，其實 export 咧，除咗你有全球 demand，仲有另一個原因嘅，就係關政府事。政府咧唔俾你咁樣做咧，政府都俾嘅。點解咧？因為巴西都係一個其實負債比較重嘅國家啦，咁政府都想透過多啲 export 賺多啲稅收，但係有啲稅收就可以賺唔少，即係可以攞多啲叫 earn foreign currency 啦，即係攞外匯還債咁樣。好啦，咁解完呢一度之後咧，你就要解多一樣嘢啦，就係我哋要考慮埋另一個 nature 啦，就係你會發現咧，其實咧佢嗰個 cattle 嘅量咧，唔係真係增加得咁快嘅啫，或者個 export 都唔係真係話超級快咁樣嘅。至少你可以睇到啦，就係我估呢個 percentage 應該係 around 50左右係啦。如果有人可以有興趣嘅話，可以計完咩 comment 喺樓下嘅，咁我都會非常之開心係。咁或者你可以計個 export 個量咧，其實佢都可能即係加咗可能100% 都唔夠，可能係都加咗，你當係150去到250零，咁應該240、270啦，我當咁即係80啦，仲有 maximum 80以內啦，係啦。咁但係你發現咧，你個 deforest 嘅 area 係加咗140幾%嘅喎。點解呢件事會發生咧？係你發現即係你發現咧佢多咗個 cattle 量同埋嗰個 area of deforestation 嗰個量咧係，即係嗰個數字係有個差距喺度咯。即係你多咗50% 嘅 cattle，但係你見佢 deforestation 個 area 係多好多嘅，係啦。咁點解呢件事會存在到咧？就係會關另一樣嘢事嘅。咁當然你可以話有其他活動啦，咁但係大家其實現實中你知道啦 Brazilian Amazon 嚟講，但係其他地方都冇得咁講。但係 Brazilian Amazon 真係基本上大部分 deforestation 都係嚟自 cattle ranching，有70%左右嘅 deforestation 都係 cattle ranching 嚟嘅，所以好關事嘅。咁但係點解會比我想象中數字多咧？就係因為 cattle ranching 呢件事本身啦。如果你試諗下 let's say 我舉個例子啦，你喺即係 let's say 我而家有個 year 1、year 2，跟住即係第一年、第二年，跟住然之後就係有個 cattle 嘅數目。
area 數目。咁正常嚟講 cattle 同 area 嘅數目咧，咪應該係成正比嘅咩？即係應該 cattle 越多，你就要嘅 area 越大啊嘛。咁咧，我第一年有100個 cattle，咁我用咗100 m²。好啦，下一年有110個 cattle，咁我用咗110個 m²。咁我理論上應該要用110 m² 啦，係咪？係啦。咁即係我哋應該會做10 m² 嘅 deforestation 啦。好啦，咁如果我再去到下一年咧，我變咗係120啦，當佢120啦。咁理論上應該係要120 m² 噶嘛，即係理論上呢兩個嗰個加嘅幅度應該係一樣噶嘛。理論上佢兩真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噶嘛，但係你而家發現咧，實際上個 area of deforestation 數字係升得快好多，即係可能 real 個數字會係115跟住140咁樣樣。點解呢件事發生咧？就係因為本身嘅地方用唔到啦。咁點解本身地方會用唔到咧？即係本身地方你用唔到啊嘛，咁你先要焗住為咗迎合新嘅點啊，你要 defrost 更加多嘅地方去，除咗係 produce 俾新嘅 cattle 之外，就係俾翻舊嘅一啲cattle 去 resettle 翻去呢啲新嘅地方嗰度啊嘛。咁點解呢件事會發生咧？因為 cattle ranching 嘅 extensive 嘅 nature 就係因為佢會不斷有 trampling，咁不斷有 trampling 之後咧，咁佢個 soil 嘅 nutrient 會 deplete 得好快。呢個係一個好即係叫好一個 damaging 嘅 activity 嚟嘅。咁所以咧，你最後就要結果就係你要放棄咗本身嘅 ranch， 就算你嗰堆 cattle 你都要放棄翻本身嘅 ranch， 然之後你要開一個全新嘅 ranch， 咁即係你要嘥多堆 extra 土地，就係因為你舊嘅土地用唔到原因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位咧其實就係佢都有喺個 report 度講到，好多人都答唔到嘅一個 point 嚟嘅係啦。咁去到 B12啦，B12相對上係比較簡單嘅嘢，B1啦，至少 B1 都比較簡單啦。short term 同 long term， 咁 short term 就會上升，long term 就跌啦。咁 short term 上升點解咧？佢俾咗張圖你啦，有火燒嘅情況，即係有 slash and burn 嘅話，你都會講到噶啦，就係佢會將啲 vegetation 變成 ash 啦，ash 就會落翻去 soil 度啦。咁當然其實如果你學過2020，你知道仲有個答案嘅，就係關呢個嘅。佢會將個 vegetation 都同一時間變做 smoke， 就會流失咗喺 atmosphere 度嘅。咁但係呢個就唔係呢次嘅 focus， 呢次嘅 focus 係講緊 ash 啫。咁所以佢個 soil fertility 短期會上升嘅。咁另一個影響就可能大家冇諗到啦，但係佢都係接受嘅，就係個 soil moisture decrease。因為咧，你想象下燒嘅時候，我哋會有個 baking effect 噶嘛，佢會抽走咗啲水分出嚟噶嘛，係啦。咁啊，去到 long term 咯喎，long term 咧就多啲嘢寫啦。咁啊，你可以循住個 nutrient cycle 咁樣解啦。nutrient 嚟講，咁啊就係 litter supply 減少，decomposition 少咗，所以 soil nutrient 長遠會 deplete。咁啊，而同一時間咧 moisture 都會少咗。咁因為點解咧？因為有 trampling 發生，trampling 發生，soil 會個 infiltration 細咗，因為個 soil 會 compact 咗。係而同一時間 surface runoff 都會大咗，咁所以咧就會有 erosion 勁咗，即係可以咁樣解嘅。trampling 同 cattle 咧個影響就係 soil become hard啦，咁都有兩樣嘢嘅。第一樣嘢係水嘅 infiltration 會少咗，第二樣嘢係 run off 會升咗。咁 run off 升咗咧就應該關 erosion 事嘅，infiltration 少咗就應該係關 soil moisture 事嘅，係啦。咁而另外一個嘢就係會有 topsoil remove 咗啦，就會有 laterite 嘅 exposure 啦，即係嗰啲 subsoil 嘅 layer 會出咗嚟，係啦。咁都係啲好 logical 嘅解釋嚟嘅啫，咁應該容易攞得出㗎呢啲題目，係啦。咁啊 B2啦，B2就會解到去 food chain 啦。嗱，因為 food chain 唔係成個 energy flow，但係佢其實係 energy flow 嘅一部分。咁所以咧呢個位你會用一啲比較 energy flow 嘅字眼去解佢嘅，即係佢係 belongs to energy flow 嘅一部分，所以你會用 energy flow 字眼去解佢嘅。咁點樣解咧？留意下咯喎，就係首先一開始 deforestation producer 會少咗，咁 producer 會 capture energy from the sun through photosynthesis 噶嘛，咁呢個 capture 嘅量就會少咗，所以嗰個 producer 有嘅能量會少咗，成條 food chain 有嘅能量都會少咗，所以喺樓下去到 consumer 啊嗰啲嘅有嘅 energy 都會少咗。咁 overall 就會令到佢少咗 consumer support，你個 food chain 其實係會即係有機會會短咗啦，因為你 support 唔到咁高上面嘅
嘅 trophic layer 啦，係 trophic level 啦，係啦。咁啊，而另外一樣嘢啊，就係你會因為喺 deforestation 下爆 diversity 減少啦。咁我哋呢次因為唔係講 food web，所以你就唔會講佢嗰個 food web 就即係可能 less complex，但我哋會講佢可能會有 broken 咗個 food chain。好啦，C 題啦，C 題咧就講緊呢啲咁啊，就呢週 technology 就 refuse that there are illegal ranching 就 in restricted area in Amazon 係啦，咁就問discuss effectiveness of remote monitoring in helping 個 government to control deforestation in the Amazon。咁啊嗱，佢問緊呢個銀絲嘅 measure，問 remote monitoring technology， 先理解咗呢條題目先咯喎。有幾個 component 嘅，第一樣嘢咧就係 refuse that。嗱 refuse that 佢最難去解嘅就係refuse that 係反映咗即係應該呢件事係要做咗先可以有反應嘅，係啦。咁但係問題嚟啦，做咗即係佢做咗係講緊係呢啲時間前做咗啦。咁做咗你見到個數字就話俾你聽完全冇進步。咁所以呢條咧，即係佢雖然叫佢 discuss the effectiveness，但係如果佢問你 discuss whether 咧，一定答佢係冇用㗎。咁不過單係 discuss the effectiveness 咧，就相對上個 judgement 就你可以照有 judgement，但係同一時間你可以照講翻佢好咯唔好嘅位會多啲啦。咁係啦。咁但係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基本嘅 logic，就係佢做咗㗎，所以咧就有啲位其實照佢個效果唔係好大㗎，用數字上你已經睇到係啦。咁佢就話 there are illegal 嘅 ranching in restricted area in Brazilian Amazon。咁啊佢講到明係 restricted area， 即係佢只限於 restricted area， 即係佢就唔理其他嘢啦。好啦，咁我先介紹下啦 satellite 同 drone 啦，即係衛星同埋嗰啲叫做咩咧？嗰啲無人機係啦，咁啊衛星就好離遠咁樣望啦，無人機就係可能附近近少少高空 capture 落嚟啦。咁佢會有咩好處咧？其中一個好處咧就大家唔應該亂咁講嘅，就係大家好多時講唔好處，其實都會話佢貴啊嘛。但係問題就係咧，如果你用一架無人機咧，理論上個成本應該係低過你請一個人長期去做呢啲 patrolling activity 嘅，即係請一堆人去長期做 patrolling activity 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淨係講佢個唔好處係貴嘅話咧，咁就有啲唔係幾好。其實除非你一陣都可以講嘅，但係你要解清楚邊啲位係會貴咯。貴在例如可能你要去，尤其是講緊 satellite 就可以講翻佢係貴咯。咁但係你講到邊個位，即係例如可能呢度會講到啦，就係 setting up 個 satellite 係難搞啦，好貴啦，或者個 maintenance 都係好難搞啦，係啦，咁你就要講清楚咯。呢條咧其實咧好多時 argument 咧係啲好簡單 argument 嚟啫，大家都識講嘅有啲 argument，但係有分同冇分別就係你可唔可以 link with remote 嘅 monitoring technology 去清楚咁樣解釋到你嗰啲 argument， 包括成本嘅高低啊、準唔準確啊、corruption 啊呢啲 point。另外一個好處啦就係咧，咁理論上如果你用 satellite 咧，你可以 monitor area 應該會大啲嘅，係因為佢喺上面高空影落嚟。咁啊，另外咧都可以講佢就係會有啲位會準確啲，即係佢唔需要靠人去即係行去判斷。咁呢個位咧就甚至有其他另一個好處咧，就係如果你用呢啲嘢可以避免咗啲人去啲比較危險嘅地方，即係例如可能。即係隔離燒緊，你就去嗰度，咁唔會噶嘛，咁就所以你可以避免咗呢件事，但係你就可以離遠咁望到咯。係啦。咁啊，有呢啲科技之後有咩好處咧？就係佢會令到有唔同人可以做分析啊，係啦，即係可以 capture frequent 啲 data 啦。咁見到咧佢都有答案，咩 effective governance or management by local government experts 同埋 local tribes，咁個 management 就會 done by 啲 experts 嘅，咁個 experts 就可以運用呢啲數字，因為有啲數據比較 frequently 咁 update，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啲數據咧去 formulate 翻一個比較好嘅 policy 去控制 deforestation。嗱呢條其實佢嘅作用係咁樣樣，就係即係佢呢張相影完咧，其實只係講緊係。佢影咗咧，但係佢係冇任何嘅法律效力嘅，咁所以你要做嘅嘢就即係佢要運作嘅原理就係，如果佢真係令到佢減低 deforestation 咧，佢需要係要令到佢影到嘅事實變成可以喺個法律上反映到，即係有懲罰嘅，咁再執行呢個法律，咁就先會可以控制到 deforestation。咁所以亦都係呢個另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就係當我
影完，但係我唔做任何嘢咧，咁咪冇用咯。咁點解會唔做任何嘢？因為佢有佢個 economic need 喺度啊嘛。係。咁所以咧，咁你就只會 prioritize economic development。咁所以你就會少啲 resource 去 law enforcement，或者你就會唔理啦，或者係唔去做 monitoring 啦，或者係個管理係唔嚴謹咁樣樣。係啦，咁呢個 point 就會比較重要，即係其實呢度咧好多 point 咧都係咧，其實同上面呢度有堆 IR point 嘅，例如可能政府 short-minded 淨係 prioritize economic development，呢個 point 會 IR 如果你就係咁樣寫。咁但係如果你寫埋就係當佢 prioritize economic development 或者佢 short-minded 個影響係點樣同嗰個 law enforcement 或者個 monitoring by drones and satellites 有關係咧，咁你冇講到呢個關係咧，就唔會俾到分。如果你講咗呢個關係咧，咁我就會俾分咯，係啦。咁呢條嘅嗰個邏輯上就會係咁樣樣去處理嘅。咁而至於其他 point 咧就係都係仲有一個 point 都要講嘅，就係熱帶雨林個 area 大啦。咁你都可以講一講嘅，就係就算你用咗 satellite 同埋 drone，你都係處理唔到咁多熱帶雨林嘅 area。所以更何況就有啲 area 係 outside restricted area，你係更加冇理過佢咁樣樣。呢個就係第二個 point 想講嘅嘢。係啦，咁呢度咧就會係呢一條嘅答案。